一脸属虎的朋友呢，你们的命宫入面有太阳星、天蝎、贵人星、五庚星同埋呢個紫微等等嘅吉星拱照，咁至於呢個空色方面咧，有晦氣啊、孤神啊、暴牌等等，呢啲都唔係啲咩嘢大嘅空星啦。所以喺今年入邊咧，屬虎嘅朋友咧，你哋會比較多貴人扶持。如果係經商嘅朋友，你哋嘅收入亦都有所提升啊，財源滾滾流。如果是學習啊，或者是仲係喺學業上的朋友咧，嗱，你哋嘅學業都會係有所成績都有所提升嘅。屬虎者咧，今年嘅人緣運啊非常之咁好嘅，但係同時亦都會招嚟唔少嘅異性緣啦。如果未結婚嘅朋友咧，就有機會結識或者係發展新嘅戀情。至於已經結咗婚嘅咧，就要小心有桃花劫啦。最好就少留連嗰啲娛樂場所啦，咁樣咧就會減少好多嗰啲不必要嘅麻煩，甚至乎會為咗異性與人哋爭執，甚至乎破財添。情緒上今年咧，硬係會覺得比較孤獨啦，冇乜人會了解自己，亦都容易因為事業競爭啊，或者感情問題、交際酬嗰啲方面嘅問題咧，同人哋爭執，同人哋拆夥。亦都會感覺到容易錢財方面左手嚟右手去啦。1998年24歲屬虎嘅朋友咧，今年事業運順暢啦，事業有所進展啦，收入亦都好，只係要注意啊，身體唔好咁粗勞啦，交際酬多而會影響到咧你儲唔到錢嘅問題啦。1986年屬虎嘅朋友咧，你今年就會發覺你嘅異性緣突然間好咗好多。記得啊，冇沉迷響呢個娛樂場所啦，恐怕會有小破財。1974年屬虎嘅朋友咧，今年你容易得到貴人嘅輔助啦，你嘅財運亦都係咁多個屬虎入邊咧最好嘅，你嘅收入亦都會係比較穩定。可惜咧，你嘅吉凶咧，呢個運程吉凶就會係各半啦，所以你會感覺到你嘅收入就左手嚟右手去。1962年屬虎嘅朋友，如果你係仲係做生意嘅話咧，你有黃金年，你嘅權力地位咧就有所提升嘅，咁樣令到你覺得你嘅收入都好咗。至於係上班嘅朋友咧，就機會就唔係咁大啦。你哋亦都可以考慮下退休咗之後嘅打算啦。到時睇下發展啲咩新嘅事業嘅。1950年同埋1938年屬虎嘅朋友咧，今年你哋係一個舒服嘅年份啦。你哋可以放慢腳步，享受人生，做自己想做嘅嘢。